同學嚟到呢個魚塘觀鳥區呢，因為我哋要行呢條咁嘅橋啊，條橋呢都幾高下㗎。咁如果唔小心跌咗落去呢，就好危險，亦都好污糟啦。咁所以同學呢要行中間，地下有線嘅，我哋係中間條線，然之後呢就單行行，咁就會好安全㗎啦。我哋喺呢度呢就可以睇咩呢？睇個濕地嘅景色啦，同埋呢啲松樹呢叫落羽松喎。咁喺冬天呢，12月、1月同埋2月呢係會變紅葉㗎，都好靚㗎。咁但係我哋去嘅時候，由於係呢個春天嘅時候呢，所以係冇紅葉嘅。咁呢度呢，呢個湖啦，咁呢度都會有一啲濕地嘅動物，例如雀仔。但係雀仔有耳仔嘅喎，所以我哋講嘢要細聲。如果唔係嚇走晒佢哋㗎啦，冇得睇㗎啦。呢度就係傳說之中嘅蝴蝶園啦。Hi，咁呢度應該有好多蝴蝶嘅，但係而家個天色已經昏暗啦，因為老師放咗學先嚟啊，就嚟落雨啊，啲蝴蝶都匿埋晒咯。希望大家嚟到嘅時候可以睇到咯。係，呢個紅樹林浮橋喎，咁呢佢真係喺水上面，俾你睇下喺水上面浮嘅喎。咁呢我哋呢正常行呢，佢就唔會點喐嘅。咁係因為我哋而家得2個人啫。咁如果我哋全級一齊行呢，條橋應該有少少喐動嘅，但係都係安全嘅。不過大家正常行啦，唔好喐得太犀利，唔好搖晃得太犀利啦，同學會驚嘅喎。咁我哋穿過呢個紅樹林浮橋嘅時候呢，就留意一下側邊呢啲係紅樹林，咁佢哋喺濕地上面生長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過橋啦，拜拜。